於沖完涼啊，2個禮拜冇沖涼，係背脊係有老泥嘅，係啊。然之後隻腳咧係因為着鞋咧24小時着鞋，咁所以變咗咧係會甩皮啊好多嘢，咁我就要磨個腳底啊，磨翻乾淨佢啊，令到即係唔會有啲馿臭味咯。咁即係我之前係冇留意到咧即係隻腳咧原來會係咁樣嘅喎，即係話你本身有啲熱氣啦，咁跟住咧佢哋呢度好凍啦，然之後你行完一輪咧，嗰啲熱氣喺你對鞋嗰度咧會變咗濕氣啊，跟住咧就會令到你對襪濕，然之後咧會令到你嘅腳好濕，跟住咧你會係一路濕住嘅話咧，你就好似呢隻腳咧，跟住啲水會凍翻，跟住你隻腳就會覺得長期好凍咯。咁呢個咧就係要除翻隻鞋出嚟啦，即係抹翻乾淨啲水分啊咁樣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保唔到溫，同埋要換隻襪啦，換襪原來好緊要咯。咁我又學到嘢咯，覺得係喺啲困難裏邊。咁而家咧就沖完涼好開心。同埋剪咗個頭髮，自己幫自己，就咁樣俾大家睇一睇我嘅狀態係點樣咯，即係好困擾，係每日都被性侵，每日都被抽查，呢件事係真嘅。咁但係咧就我唔想因為我冇辦法改變到嘅事咧，而去好痛苦啊，咁樣係好痛苦。我同大家講係好痛苦。咁就我努力去解決呢件事咯嚇。咁我而家諗緊即係可能我要接觸中共咧，問佢哋究竟你想點啊？